聲。照錄到片。如果發咗肉有得搞嘅，有搞頭。慢慢嚟㗎，唔好急啦。依然都係未發，不過好少。咦？有邊個教出嚟？係咪黎超娜幾號？好似後邊啊，後邊白色衫嗰個。唔知係咪肥肥地咁樣我記得好似係。計時間係咪啊？歐豪盡跑啊！沖繩嗰個咪講話嗰個羅咩啊？第三啊嗰個。係啊。你啱喎，叻仔喎，315 pace 真係。其實佢穩就穩陣嘅，長腰嗰好似咁勁嘅喎，開咁快嘅咩料？你個第一集加油，慢慢嚟，黃俊。唔知人份值會跌咗嘅點解？喂，黃俊跟翻前邊嗰堆啊！哎呀！係。咪突然間 drop 到去咩118，你要捉上去㗎。239，冇跟上去係排第二。係啊，冇跟上去。315其實應該 OK 嘅，我覺得。喂，慢慢，黃俊，慢慢。喂，望前面捉啊，黃俊。望前邊，315，唔該。唔 fit 啊，捉唔到啊你都。我唔知佢咩事喎，但係即係佢少跑咗步啊定係點啊？冇喎，慢慢嚟咯。喂，job 喎，第二梯隊跟唔到。冇啊，124嘅 pace 係。勁喎！呢三個頭3個勁嘅喎，係咪？勁啊！個細次係黎超娜神啊，擺到明係等臨尾一超快過。喂，慢慢跟翻上去，黃俊。硬啊，10分我都硬。你快跟呢句，跟住啊，唔好散，keep 住跑啲，放鬆。但唔算快喎，唔算快呢組，唔算快。454都454啫嘛，你頭先唔買。唔 fit 個人，5分0807，即係10分10幾。
咁喎。我應唔應該嘅下場咯？嗱，你問我啊，喂，你問我啊。但係都係嘅，唔係喎，但係其實阿邊個 fit 啲嘅？都跟唔到。跟得多啊！冇啊，續飯你睇下嗱，你睇下過咗200秒都冇嚟㗎。你加速啊，黃振！係咩嘅？狀態差都唔會太慢，阿 Robert 啊，但係真係唔得咯。慢過上年啊！ suppose 應該同前面嗰啲追嘅。你一定要同前面啲片，前面都唔係開9分半，開9分半就話啫。嗱你睇下都話。其實都係好慢嘅。你睇嗱，其實佢唔係跑唔到，不過我覺得佢冇乜勇氣跟咯，前面。你唔跟都冇得揀，你完全都唔係個射手。兩個齊，加油，兩個齊！加油！唔知係咩事。應該有600米。後邊有光頭仔勁啊，長洲個。唔好散，你派，唔好散。上次團練嗰陣時見過佢，勁啊！想講唔要300米人，可以100米。佢有啲 feel。其實冇跟就係敗筆啦，黃俊冇信心㗎嘛，佢覺得自己唔 fit，但係其實人哋都唔係好 fit。個問題係人哋都唔係好 fit，佢冇跟就係個敗筆，佢寧願輸都要第4啊，最多咪8。都冇啦。加油，黃振！黃俊，盡力啊！後邊有鬼啊，兩件！你講咩佢？10分10幾咯，而家150幾，10分頭啦。哇，唔係喎，你估嗌輸咗喎。係喎，疏。我都以為係超級贏。其實黃俊應該解嗰個上天仔頭先前啲分慢過啦，冇信心，證明咗佢係冇信心。係。買輸咗喎，疏。係咯，佢跑姿唔問題，仲話 post method。冇啦，黎超娜冇勇氣跟。如果黎超娜捱到最後一把，一定係黎超娜。長招！跑埋，黃俊，黃俊，冇歪頭，大哥。偉俊，衝啊，偉俊！